話說屯門精乾泉有對夫婦本嚟講嘅分手，點知講下唔係咁簡單，係分燈。女方仲抱恨喎，我要翻內地，男方就死都唔肯，堅持要過，ring 咗，係啦，ring 咗。結果咧喺電梯大堂上演咗一場實體對一，男方領接到。女方出埋牙，一個壓傷，一個咬爆，雙俾人送去醫院，仲要雙被控有意圖傷人。你諗住之後上法庭，咪預先？劇情當然唔係咁直線啦。法院定咗10月30號開庭，點知女方開庭前2日就咁啱入咗葵涌精神科病房喎。控方話冇醫生紙冇律師解釋，法官聽完都笑住問：要開庭就入院，係咪咁啱啊？網民即刻開 show，咁啱入院，咁啱唔出庭，咁啱冇醫生紙，咁啱冇律師，咁啱得滯啦！仲有話下一集係咪 Zoom 上庭加個濾鏡？佢唔係病人，係編劇導演特效師一腳踢。但係入精神科病房唔係玩下㗎，每日要服藥、要治療、要配合醫護人員，唔准喧譁、唔准破壞。最慘係唔可以玩電話。你諗下平時大家出 story 插抖音冇嚟覆 DM， 依家電話掛住 WiFi 唔得 ，IG 同 WhatsApp 都冇得用，真係咁啱變咗終極情物。網民話佢唔係唔舒服，係唔想面對，唔係情緒失控，係劇本鋪排，唔係巧合，係咁啱你信。而家大家都當佢係屯門影后，戲份重，戲路闊，入院唔係避風塘，咁啱唔係免費金牌，冇得玩電話，只係做晒懲罰。你話你信唔信？你又遇過幾多次咁啱？至於何圈係發生出第食播嘅嗰段，大家都知佢講咗一大輪，但最爆嗰句就係原裝不動。佢話何太曾經話自己生過仔，但佢自己觀察到個身體狀況唔似，問你唔似，反應唔似，總之佢就睇唔出有生過。網民又即刻炸喎，圈哥你係咪睇得太入戲？你唔係拍咗嚟做人體觀察實驗？下一集係咪教大家點用眼驗胎痕？講文你講原裝，你係講感情定講零件啊？你唔係懷疑人生，你係懷疑產道。最緊要唔好老而唔正經啊，圈哥！你咁樣講唔係爆料係爆照，唔係講真相，係講庭案，唔係講心聲，係講失禮。最後總結翻，你有冇遇過咁啱得滯嘅事？信唔信？留言話我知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。下集睇豪大裝新一集，睇下屯門影后會唔會 zoom 出庭，定係再嚟一場咁啱式神操作。